Hello，大家好，我係 Billy。之前我用29蚊人仔買咗呢一個丹佛嘅摩卡壺，咁諗住整 Espresso，但係發覺咧非常之失望，佢裏邊咧就完全整唔到啲油脂出嚟嘅。原來意式咖啡係要用9巴嘅壓力先整到油脂出嚟，而一個丹佛嘅摩卡壺極其量只可以有1.5巴。最起碼你都要 upgrade 去一個雙閥嘅摩卡壺先出到2巴至3巴。依家直情有一啲叫3閥嘅摩卡壺添，價錢又越嚟越貴啦，經常要幾倍或者10倍價錢先買到嘅。有冇辦法令到普通單閥嘅摩卡壺可以升級去到雙閥或者3閥嘅摩卡壺呢？有冇啲咁嘅零件嘅呢？原來淘寶已經有呢啲零件噶啦。你可以買呢一個直膠嘅螺絲，將佢塞落去咖啡液升去上壺嘅通道嗰度，咁佢就會令到啲氣壓增加。因為直膠有一個好細嘅閘縫，啲咖啡液同埋啲氣壓要經過個閘縫先至噴到出嚟，所以就會增加壓力，令到佢增到2巴至3巴啦。就咁睇表面個價錢，你以為24蚊就整到啦？原來唔係啊！你走入去加入購物車度，你先知原來要88蚊買嗰2粒螺絲釘啊！真係唔抵啊！我成個摩卡壺都買到啦，仲要係雙閥嘅。於是乎我就喺度研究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增加佢嘅壓力，又唔使俾呢啲無良嘅商家昆我買啲貴零件啊！有一日我見到我個壺個手沖壺有一個直膠嘅壺嘴保護器。如果我將佢揾螺絲固定喺嗰個摩卡壺出咖啡液嘅位置，塞住原本嗰個窿，令到直膠阻住嗰啲咖啡液走出嚟，而啲咖啡液要用更加高嘅壓力先可以喺嗰個直膠嘅邊嗰度逼啲液出嚟，咁我咪做到一個雙閥嘅咖啡壺咯。於是乎我就做一啲測試啦。我發覺就咁撳實嗰個咖啡保護嘅嘴，咖啡液係出唔到嚟，因為壓力太大啦，太實啦。於是乎我就放鬆少少，揾個壺蓋頂住佢。去到某一個位置呢，我發覺啲咖啡液走出嚟呢，原來係有油脂嘅喎，好過我就咁樣用原裝嘅單閥咖啡壺嚟沖好多喎，啲油脂多好多喎。於是乎我就繼續研究啦。嗱，你睇下啲油脂幾豐富。淨係加咗一個直膠帽就有咁嘅效果啦。呢杯就係沖出嚟嘅咖啡啦，上面就多咗好多油脂。咁我冇理由次次沖咖啡都揾隻手撳住嗰個壺嘴保護蓋噶嘛，會淥親噶嘛，會整損我隻手噶嘛。好，於是乎我就諗到啦，我哋可唔可以喺嗰個出咖啡液個頂嗰度，用呢一個絲弓去轉一個窿，如果窿裏邊有螺絲紋嘅，跟住我哋用一粒 3個 嘅螺絲扭實佢，將嗰個保護帽永遠咁鑲死喺呢一個摩卡壺出咖啡液嘅出口嗰度啦。好，我哋一齊嚟改造啦。我哋整好咗，雖然唔係好中間位置都 OK 啦。我哋依家揾一個螺絲試下整落睇得唔得啊？我哋依家可以用呢一個嚟碼實佢啦。我哋咧就沖一沖水先，裝完成啦，就咁樣。簡單睇下佢個咖啡食唔食到氣。咁我哋而家改裝咗個氣閥，就係咁啦。用一個直膠嘅帽吸落去，咁呢度可以較佢嘅鬆緊度，咁緊先會鬆啲。你緊啲，你緊啲。咁個粉會擺落去咯。
知嘅，即係已經好過就咁樣冇呢嚿嘢嗰個情況，證明呢嚿嘢咧係俾咗啲壓力。我仲會進一步進行測試，加強啲嗰個壓力，咁就會買一啲再緊身啲少少嘅壺嘴保護嘅直膠啦。咁佢個位長啲啦，咁就可以再俾多啲壓力佢啦。好，過咗年之後呢，到咗貨我就會再改造噶啦，到時再通知大家。拜拜。